早晨，我今日又想講下迴旋處啦。迴旋處仲有啲咩好講呢？其實迴旋處係交通黑點，好多嘢需要注意噶。譬如係明明我想轉左邊，點解我又要打右燈呢？呢樣嘢呢，初新牌嘅時候，成日都唔明，覺得人哋喺迴旋處度係打錯燈嘅。睇下我哋有冇機會遇到一個完美嘅示範。好啦，呢個就係一個完美嘅示範啦。前面嘅車明明要轉左邊，點解佢要打右燈呢？原理係咁嘅，你試想像下，你係本身喺迴旋處裏邊嘅車，有車想 cut 出嚟，如果佢打咗個左燈，你會唔會見得到啊？嗱，見唔到噶嘛。所以點解要打右燈呢？就係等迴旋處裏邊嘅車知道你要 cut 線出嚟啦。咁樣就解釋咗點解你明明要轉左邊，但係應該打右燈啦。所以呢，正確嘅做法係入迴旋處之前，先打一個正確嘅 cut 線燈。入咗迴旋處之後，到咗你要行嘅出口，再打返適當嘅指示燈，話俾人聽你邊一個路口出。記得啦。